講咩啊？開始未？做好晒啊？嚇係啊，咁真係㗎？咁多哦，其實咧，而家咧我就打一個叫做補血針。咁補血針咧，就其實係一個腎病病人咧，通常都要打嘅。因為點解要打咧？因為腎病個腎咧，其實咧係做一種叫做血紅生成素。咁咧，如果呢個血紅生成素佢做得唔夠嘅話咧，咁個人咧就會貧血啊，會唞氣唔順啊，食飯冇胃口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每一個腎病病人咧嘅醫生咧都會教佢打呢個血紅生成素。咁要教佢，因為咧其實咧呢個針咧就好簡單、好方便嘅，咁係可以自己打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你見我係咁後生、咁精靈活潑咧，通常都係自己打嘅。所以咧就自己打啊！嗱，首先咧喺打呢個針前咧就要量血壓，因為咧呢個針咧就會令到個人血壓高嘅，即係血壓會高啲，唔係好高。咁啊，如果太高嘅話就唔可以打嘅噃。咁所以咧先量咗個血壓先。咁呢個血壓計咧就個個人嘅買嘅血壓計都唔同嘅，咁啊其實可以影嘅，冇問題嘅，可以行入嚟影嘅，冇問題嘅。而家幫你啦，你要俾少少時間佢嘅。量血壓咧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包手嘅位置咧，一定要係近心臟嘅，即係同個心臟成為一個平衡嘅。如果你話手腕嗰啲咧，通常都唔準嘅。158/99，其實咧都叫做高啊，不過咧就唔係叫好高，因為頭先咧我量過咧都係140幾咁樣樣嘅啫，所以都可以打嘅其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唔穩陣咧，就可以量埋呢邊嘅，兩邊都可以量嘅。不過咧其實量血壓呢樣嘢咧就比較漂浮，因為醫生咧都話你唔同嘅手量或者唔同時間量或者做完啲乜嘢量都可以唔同嘅，所以就一個約數其實就 OK 嘅啦。量啊！中間呢啲位其實可以 cut 咗佢陣間，因為我自己 cut 咗佢可以。係自己 cut 咗佢。係啊，你照拍住得㗎。嗱，128/78，咪跌咗好多啊，跌咗30度啊，所以咧我通常都係用低啲嗰個去 mark 嘅。128/78咁啊，我可以打啦，可以打針啦。咁我先寫低佢先。128/78，我寫低。128/78。呢啲全部咧，我出水啊、體重啊嗰啲咁嘅 record， 咁啊主要覆診嘅時候俾醫生睇嘅。好啊，打針啊，咁打咩針咧？呢隻咧，大家睇下，呢個叫 Recamon 啊 ，Recamon 2000，Recamon 咧有4000有2000嘅。咁咧，因為我個貧血就比較唔嚴重，所以咧就打2000啫。啊，咁通常咧。嗰啲姑娘教啲病人咧，都係先睇下個名有冇錯啦，係咪2000啦，同埋個有 expire day 係咪到期未嘅嚇？咁通常咧都未到期啦嚇。咁但係呢啲針咧喺醫院拎翻嚟咧，其實喺要雪嘅，要幫我雪櫃嘅，所以咧就如果唔雪嘅話咧，佢係會個藥效冇咁好嘅。其實裏邊咧
係啲血紅生成素嚟嘅，即係因為我哋腎病個腎母唔夠啊，所以佢咧就即係補充翻咁樣。你見到咧啲針咧有分個針嘴同埋嗰支藥嘅，咁咧而家係分開咗嘅，咁到時咧就會黐翻埋啦。嗱，咁我哋咧可以埋啲個 cam 埋啲，我哋可以影呢度，可以俾觀眾見到啊。首先咧啲針咧就搣開來。跟住咧，佢見到咧有支針嘴，係啲針嘴嚟嘅，同埋有一支藥嚇，又有膠塞住嘅。首先，我係將呢個針嘴搣咗出嚟，打開佢，跟住再將呢個套掹咗佢，跟住將呢個咧就有個位放入去嘅，放入去，係嘛？咁樣放入去。跟住咧就掹嗰個出嚟，嗱啲針嘴仔嘅，咁你做乜嘢咧？就係首先咧就係將佢嘅空氣咧擠翻出嚟啦。如果唔擠咧，打空氣會死人嘅噃，所以咧就要擠出嚟啦。嗱，見到我唔知見唔見觀眾見唔見到啊？嚇，有啲水珠嘅，通常2、3粒水珠就 O K 㗎啦。咁你表示咧裏邊係冇空氣嘅，跟住放翻落去，好啊。因為準備棉花嘅噃，棉花其實普通棉花得㗎啦，其實可以多啲嘅，可以多少少嘅，咁樣啦，多少少棉花啦，跟住咧就用啲酒精，呢75嘅酒精，跟住咧就倒少少就得㗎啦，喺個棉花嗰度，之後咧就準備你打嘅地方啦，嗱。咁咧通常咧，姑娘咧打呢個補血針咧，同打呢個糖尿針咧，通常都叫你打肚皮嘅。咁但係我覺得咧打肚皮好殘忍，所以咧姑娘咧亦都會講話係打呢個大髀。咁我係打大髀嘅。好啊，大髀你都冇嗱。咁其實打呢啲位置已經 OK 㗎啦。其實首先咧就將你嗰個棉花有酒精啦，抹下佢先，抹幾下咁樣啦。不過都其實好污糟㗎，啲腳都污糟。將佢等佢乾啦。喺插嘅時候可以埋啲嘅。而家等佢，其實打嘅時候放鬆就 OK 嘅啦，其實。好啦，準備喎，跟住個 cam 咧，個 cam 可以埋啲啦嚇。跟住咧就再檢查多一次，啲針咧係冇空氣喺裏邊嘅，有水珠冇空氣就得㗎啦。好，跟住我可以踎低，我唔會吉到你嘅，放心啦。首先揸住呢嚿肉，見唔見到？插入去，跟住打晒一掹，成支就已經打晒佢啦。跟住咧有啲皮膚有少少血咧唔緊要嘅，跟住撳一陣，咁啊做驚上嚟放咗，咁就打完啦。呢個就係打呢個補血針嘅過程嚇。其實跟我痛唔痛咧係好痛嘅，不過叫做即係忍住少少痛咁咧就都 OK 嘅就係咁啦。多謝各位。